喂 ，Hello， 大家好啊，欢迎嚟到第十八集嘅 Get You Live。除咗我马田之外咧，就阿罗仁生系啊。今日我哋各自都好忙啊，咁啊去咗呢、這个两个记者会啦。咁啊，其中一个我谂大家睇到啦，即系台面呢个 Samsung 嘅 Look 10啦，咁样吓。咁就另外我去咗Sony 嗰个嘅相机，即系RS 107代啦，同埋A7R4 嘅發布會嘅咁樣，咁啊現場亦都即係今次都Sony 都做好大，即係佢做將個記者會嘅會場咧，即係做咗好多studio 嘅 setting 喺度，咁啊現場我哋就可以喺一啲 studio 嘅環境或者 studio 嘅 setting 咧，去就試嗰個 A7R4 咁樣嚇。咁A7R4 即係今次即係以 Sony 嚟講係個主打嚟嘅，即係其實佢大部分個記招大部分我諗。九成的時間都是講個 A7R4，反而佢個 RS18咧都係輕輕賴過，真係冇辦法，部機實在太勁。係啦，咁真係好強嘅，因為 A7R4 即係首先即係佢嗰個6000万像素啦，其實6000万像素即係基本上都可以1:1可以 output 到一個差唔多半個地鐵站月台海報咁大到啦。哇，系啊，都好夸张，因为现场其实佢 Sony 都做咗几幅系1:1 output 嘅一个海报吓，咁啊，即系原相就系用A7R4拍，咁其实都几夸张噶啦吓。咁我哋就即系现场咧，如果喺你用即系 studio shot 咁譬如你嘅 lighting 系做得好，即系校好晒咧，即系有足够嘅亮度嘅时候咧，其实嗰张相咧真系好靓。譬如你用6000万像素影完一个 model， 我谂本身啦吓，你可以 crop 佢只眼。crop 隻眼，即系 crop 嗰張眼出嚟，嗰張相係完全見唔到點嘅，見唔到 pixel。你係可以用嗰一張相就咁攞用，犀利！即係可以 crop 嘅位係相當之多啊。係嚇，即係你話我要 full put 一張 output 一張好大相 OK， 但係你話我影完之後我慢慢 crop， 我影完一個全身，我 crop 翻個半身或者 crop 翻個大頭 shot 都冇問題。咁當然大前提你要個 lighting 做得足啦，你冇可能喺一個慢快門啦咁情況，即係一張相會鬆噶嘛。係，明白明白。咁但係如果張相喺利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即係相當誇張嘅一個，即係你可以裁剪嘅位係相當之多嘅嚇。咁另外就係話即係今次嗰、那個A7R4 啦，即係除咗話可以有一個6000万像素之外啦，咁其實今次佢哋都用咗同一時間就出咗一支麥嘅。咪一支數碼嘅咪，咁嗰支嚇個機頂咪，咁嗰支咪其實都幾得意嘅，因為過去我哋好多時去做採訪啊，或者好多時拍片咧，唔同情況有唔同嘅咪嘅。譬如我哋去做人訪，咁我哋要一個單指向性嘅咪啦，即係淨係收前面噶嘛，或者收缺咪啦嚇。咁有時咧就要係睇呢個環境 shot 嘅，係即係譬如我要收環境聲咁樣，咁佢嗰支咪咧就可以校嘅，即係譬如佢嗰個 control panel 上面咧就可以拍啦。支咪原來就係指向性前面，第二個 setting 就係180度，即係好似平時我哋見到呢啲台面咪咧，佢可以收部分側邊嘅聲。第三就係一個360度。咁另外亦都係可以俾你揀，譬如用 digital 同 analog 啦。咁 digital 同 analog 咩用嘅咧？因為傳統嘅相機收音咪咧，一定係 3.5mm 噶嘛。咁其實 3.5mm 咧，佢收咗之後咧係 analog signal 嚟嘅。咁佢就入翻相機，相機係轉翻 digital 咧，先至 embed 落去你嗰條片嗰度。咁佢嗰支咪咧就可以 analog 同 digital 兩用，即係如果 digital 嘅話咧，佢就直接喺一個 digital signal 咧就入去你嗰條片度噶啦，就唔使經過一個轉換嘅過程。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就一定要係 A7R4 先用到，因為 A7R4 先食到 digital file 植入嘅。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喎，如果我買咗呢支咪，我係之前嘅 Sony 嘅 A7 或者 A7R2 啊，或者舊啲嘅機咧，係可以用。analog 嘅，即係換句話說，你其實就算唔係買 A7R4 啦，你係之前已經有 A7 啦，你都可以買呢一支麥用 analog 嘅部分，將來轉咗做 A7R4，你可以用翻個 digital。咁嗰支麥就2800几蚊。咁另外呢支麥有一個幾好嘅功能，就係佢係有 noise cancelling 嘅。哇！這個 OK 喎，即係譬如一個好嘈嘅環境，但係我真係想做翻個訪問，但係。
周圍好嘈，譬如好似上個禮拜我哋去影音展咁啦，呢頭你講嘢係周圍好多好多唔同嘅聲，你開咗個 noise cancel 嚟，基本上夠到六七成嘅。都好啊，其實即係幫到手嘅嗰支麥係做訪問嘅時候係一流嘅，你唔需要話，譬如我哋平時出去做嘢咧，我要考慮，喂，如果我要做訪問而環境嘈，可能我要帶 Q 麥嘅。或者我帶輕輕麥去搏嘅，咁你又攞多咗嘢啦，係嘛？但係佢係一支基底麥搞掂曬 ，OK 喎。雖然表面上嗱2800多元就量體，你話係咪好貴？如果對一啲專業嘅麥嚟講，2800多元唔算貴。因為再大嗰啲SLR 嗰啲麥嘅唔止嘅，係咯嚇，2800多元你買支崩麥都唔止，或者你買支好嘅指向性麥咧，Antelope 嗰啲即係第三牌子，其實都要咁上下價錢嘅，嚇咁所以我反而覺得支麥係好啱。做嘢 OK 喎，係啦，但係問題當然講清楚就係嗰支麥嗰個頭咧係Sony 自己 MI 頭嚟嘅，即係嗰個 multi interface 咁所以你係要 A 七系啦，或者係 Sidebar Shot 上面有 Hot Shot 位嗰啲機先用到嘅，或者 Sony 啲 DV 機先用到嘅。你唔好話哦，我買嚟插落去其他嗰啲有個 Hot Shot 嗰啲相機冇啊，佢係冇得喺其他嘅相機度用到嘅，所以呢個就留意。咁但係如果你話咦，我已經係 Sony 嘅相機喎，其實呢支麥咧，我覺得可以留意一下，幾好用嘅。嗱，咁 A7R4 嘅詳細測試，我下個禮拜咧就可以再同大家講，因為部機真係要到咗手咧，因為其實佢幾多嘢唔同嘅，咁我下個禮拜就可以再同大家詳細攞部機上手玩下，或者如果可以，我哋請一啲 A7 嘅用家可以上嚟同我哋講一講。咁反而今日我想講下咧，就係呢個 RS100 Mark 7 啦，因為部機仔細細啦，啊，同事可以幫我去翻 Cam 2嚇，嗱，咁即係今日就 launch 咗兩部機啦，咁其實 RS 一百 Mark 7咧，你會睇到 model 手上面揸住嗰個上嗰部機啦，其實今次就最主要就佢加咗個可以插麥嘅位置嚇，哇，呢個係啦，好緊要啊，係啦，咁佢可以插到麥啦，咁但係咧就嗱有一個即係始終係即係。機細咧有個先天問題，因為有同事就話：喂，插麥係好啊，但係你冇 monitor 啊，即係你插唔到headphone 啊，去聽翻聲，咁啊真係靠估嘅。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可以插麥，譬如好似即係今次其實 Sony 自己都喺 pre-order 嘅時候做咗個 kit 啦，即係連埋佢嗰個手柄啦。嗱，你會見到咧，佢嗰個手柄咧係比較特別嘅，佢除嗰支手柄而家有得賣嘅，即係個 remote USB 嘅手柄啦。咁可以做到 zoom in zoom out 拍片影相各塊門正 control 都有喺度嘅。咁但係咧，佢打橫嗰一支咧。就冇散賣嘅，暫時。但係其實嗰支就好簡單嘅啫，即係你喺出邊，譬如你喺出邊嗰啲攝影器材店啊，或者喺深水埗咧，你都可以買到一支打橫嘅一支鋼，即係扭翻兩個食飯螺絲，四分一螺絲頭嚟嘅啫嚇。咁嗰、那個麥嘅 hot shot 位咧，其實普通 hot shot 位嚟嘅，即係你唔使配呢支打橫嘅都 OK 嘅。你主要你揾一個 hot shot 螺絲位扭翻起去咧，就可以插上去。即是说如果我要用 RS100 加麥呢，你一定要加多個架，因為它本身機上面沒有 hotshot 位給你插麥，它是有麥煙的，所以你都要加多個架去浪返住支麥的、或者就是說我用 Cube 麥啦，就是我用 Cube 麥夾在自己的身上面就可以了，所以這樣就要留意，就是說是不是真的好像 DSLR 那麼方便呢？未必，因為你要找位去裝你支麥，但係就話相對之前，譬如我哋有時想出去拍嘢，真係喂，我唔想攞大機，我真係用 RS100 嚇。譬如你都用緊六代啦，係啊係啊，我只能係靠機內麥，即係機內嘅內置麥收聲咧。其實機內麥收聲，我之前幾日做咗訪問咧，都唔差嘅。即係嗰個 dynamic 唔差嘅，不過就係話我控制唔到，譬如一啲環境好嘈嘅情況之下，我就會收埋咯。係你訪問嗰啲就真係唔需要，即係你就唔好指意機內嗰啲，即係標準麥㗎啦。佢收曬，基本上又冇可能㗎。即係你要拍，可能拍自己啲風景 vlog 啊咁樣，就可能
機內邊即係入邊隻麥就 O K 嘅，咁啊見到個架其實都如果你真係要買麥嘅話，即係要插麥用嘅，真係要買嘅。一係就等套籠咯，咁因為大家都可能知道出邊有牌子係幫好多相機啊。或者攝錄機出套籠嘅，咁本身 RX100 Mark 6都有嘅，咁啊可能呢部機個 form factor 同 Mark 6差唔多，一樣可以買到一樣，咁可能一樣係啦，插個套翻個套籠落去咧，咁你就可以再輕便少少去裝支麥咁，但係當然啦，你套咗個套籠落去，咁你手持嘅感覺一定冇咁好啦，即係3-8個咁樣。咁另外今次部機咧，即係雖然表面上就嗱都有條片咯，俾大家睇睇啦，咁呢個係佢嗰個zoom 嗰個能力啦，基本上同第六代就分別唔大嘅，咁最主要佢分別在於就係嗰個對焦啦，因為今次基本上佢係用咗同呢個A9同類啦，或者即係叫做差不多級數嘅呢個對焦系統嘅咁樣嚇，咁就個對焦好快，同埋可以做到一個即係真嘅1秒20格嘅攝影啦，咁樣嚇，咁1秒20格真係好恐怖。1秒20格，其實如果我開咗 high speed 即係快門咧，你真係 high 嗰、那個快門掣咧，其實已經係講緊。你打了10-20張的了，真的嗨一嗨的啫。咁同埋即係今次部機，譬如啱啱個畫面就 show 到啦，即係佢譬如影相剪裁上面，佢都會多咗個譬如1:1剪裁啊咁樣。嗯。啊，另外就係話今次佢喺拍片嗰度咧，都多咗個功能，就係直到拍片嘅。啊，呢個係啦，完全真係俾呢個流動世代嘅朋友。係啦，點解要直到拍片咧？因為好多譬如你用 Instagram 嗰啲咧係直到嘅。所以今次咧嗱，譬如你大家見到畫面，啱啱嗰個畫面咧，那個對焦嗰個模式係多咗好多啦嚇。嗱，翻翻去轉頭俾大家睇一睇。嗱，呢個係嘛？嗱，呢個畫面，咁可以揀嘅對焦模式其實多咗好多嘅嚇，即係大中細點啦，唔同嘅cover 啦咁樣，咁呢個彈性係比較大嘅。咁另外就係話佢今次咧就嗱有個垂直對焦，另外一個好好用嘅就係眼部對焦嚇。我嗱另外俾一張片大家睇下，睇俾一條片睇下先啊，俾一個眼部對焦嘅示範，大家睇一睇。哇！眼部對焦係咪？係啦，嗱，而家大家會見到啦，即係嗱，如果見到其實佢追得好快啊，好快啊！基本上你真係撳就得㗎啦，你唔需要人手去關心究竟會唔會 out full 啊。係啦，拍片都可以追到啊，咁所以好厲害啊！今次嚇，即係呢兩樣嘢就足以大家。吸引大家換機，當然你六代又未必真係換上7代啦。嗱，我就嗱以呢個六代嘅用家身份去講下啦。喂，其實咧7代真係好吸引嘅。咁吸引在邊度咧？首先多一支麥啦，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拍方你 RX100 Mark 6本身已經可以反光，其實加支柄。拍方是很方便的，咁你加支麥，咁啊收音再好啲啦，系啦，同埋其實即係拍片有 IAF 係好重要、好重要嘅。你對到隻眼，其實你代表嗰人嗰主體唔會甩 focus， 冇咁容易甩，同埋好多時因為你機細啊，即係嗰個 view 翻單唔係好大，其實你未必話好清楚，你睇得到張相 sharp 定唔 sharp。好多時，尤其是係高速連拍咧，好多時你真係要信嗰個相機本身嗰個對焦位。冇錯冇錯。嚇，你冇可能慢慢去教，基本上打到翻之後揀相中幾多張嘅啫。我哋即係雖然可能面部對焦啦，之前有面部對焦啦，面部對焦都 OK 嘅。今次佢有眼部對焦，如果眼部對焦咧，除咗人用到之外咧。寵物都用到的，譬如我想拍貓貓狗狗，它是可以對到貓貓狗狗的眼睛的，即基本上將 A7 那一隻 IF 功能搬了下去。
咁呢個就好誇張啦，同埋大家睇睇即係而家畫面上面啦，呢個係連拍出嚟嗰個效果嚟嘅。我撳咗個快門應該都冇一秒嘅，咁佢就係係啦，即係你睇下其實佢唔係啊相嚟㗎，相嚟嘅咩？我而家 slide 緊slide 嚟，你即係好 move 啊！你見到即係你如果你影唔好話嗱，呢隻船啊移動嘅速度唔係話好快啦咁樣，但如果你諗下影一個人嘅動作咧，基本上要中嘅機率係好高，因為你高速連拍，你咁大量海量嘅相俾你揀咧，你點都有十張八張中嘅。啊、所以對於一些要影人啊，尤其是即係機仔，我哋未必話啊，可能啲好專業嘅體育攝影師會用啦。但係譬如我哋自己平時攞出街，影下可能自己啲小朋友啊，或者影下啲寵物即係奔跑嘅場景咧，即係呢啲就好有用啦。係 啊，尤其是即係將個 IAF 個 A7 個 IAF 個掉翻落去，係咯、啊，係啦、啊，機又細，係啦、啊，又有連拍又夠快。有 IAF 啊，起碼即係張張中咁樣。係啦，即係有 zoom 有 IAF， 我覺得已經都無話可說噶啦。即係加埋個拍片。嗱，我又講翻轉頭啊，個價錢9990，我自己六代買嗰時候都係9990。嚇、嗯！賺咗啦，好多七代不七代底好多，金代底好多，真係9990。啊，當然你話喂，我唔拍片嘅咁樣，或者其實我都冇咁講究，一定要外置麥嘅，冇所謂啦。咁樣即係麥嗰度，即係你唔係拍片嘅，就真係冇乜所謂嘅。可能好多人未必會加外置麥，但係我覺得嗰個對焦系統真係改變咗好多。而今次其實因應嗰個20秒，即係20張連拍嗰個功能咧，其實即係 Sony 都有講到就話，其實今次嗰個 CMOS 嗰個 sensor 咧都換咗嘅，即係唔係用緊六代用緊同一粒嘅，佢今次係加大咗嗰個 sensor 裏邊嗰個 RAM 嘅容量，咁啊個 buffer 位係加大咗。如果唔係做頂唔到一秒廿格嘅速度嘅。咦？咁有啲玄機喎，即係話。六代的朋友，你想 upgrade， 你想啊，有冇谂有一刻谂过有呢个 software upgrade， 究竟可唔可以做到RX 100？唔得啊，咁得行咧，真系唔得。所以换机系有啲硬件上面嘅分别嘅吓。咁即系当然，如果你话要影张相，你要追求个质素 ，A7R4 系。绝对系一个好唔好话好用，直情系好夸张嘅一个。個係機能嚟嘅嚇，即係6000萬像素，即係你可以想像到嗰個剪裁係好多用。咁你話我唔用咁勁啊，我普通即係低像素，即係或者即係 crop mode 啦，即係我用 APS 啦，喺 APS 2800萬，其實你平時都夠用噶啦。但係2800萬即係 crop mode 嘅好處就係你所有鏡頭係乘1.5啊，即係我買支600mm。跟住變900啦，哇！係咪抵好多咧？嚇、啊，即係你可以個彈性係大咗好多，咁所以就即係A7R4 啦，即係下個禮拜我哋就會再同大家詳細試一試，因為其實兩部機下個禮拜我哋都會喺即係大家面前嘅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嘢問嘅，可以問我哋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即係呢個節目上面都可以同大家解答啦。好，咁啊～跟住到你啦，好，跟住到我擺咗好耐啦，冇錯，擺咗好耐。呢部咧就係、是、睇其實睇條 banner 都知啦，就係、是、咧上早前啦喺呢個 New York 發表嘅Galaxy Note 10啦，咁啊Note 系 fans 今年又有新機啦，咁誒換唔換咧？不如就睇睇咩先啦。嗱呢部咧，其實我又借曬兩部機翻嚟嘅，咁啊盒呢部咧開箱啦，咁啊就係、是、大版嘅先碌聽，呢部細嘅，呢部細嘅，好開箱，哇！咁啊，帶大家一齊睇睇港版部機有咩特別啦，咁啊開啦，咁啊機，咁咧今次我借咗部大版啦，我哋叫大機啦，咁就係呢個 Galaxy。Note 10 Plus 就係咧 ，ROM 好犀利喎，好犀利喎，因為我哋係咪我要打側少少咧？我哋嘅 Comma Key 令到佢消失的 Comma Key 咧變咗消失的 Note 10 Plus 呢個太幻影嘅機背，其實呢個叫咩色咧？嗱，官方呢個叫咩色咧？嗱呢個咧就係官方叫咧
I wanna go， 咁啊中文啦，讲翻中文啦，中文大家易明啲啊，中文咧就叫幻光石，幻光石，咁啊你睇到啦，都几镜嘅，咁咧喺灯唔同灯光嘅情况之下咧，其实都系一个会反映到啲唔同嘅色出嚟，好夸张啊！咁呢一只咧，呢一只细版，你手上嗰个白色咧就叫幻白。幻白系啦，因为我都有少少变色嘅，即系都有少少折射，都有少少唔同嘅，都有少少唔系纯白啦。拍埋俾大家睇一睇两部机嗰个 size 啦，其实都相差都有一折噶吓。好，我哋呢度不如我攞啦，相差都有一折嘅。咁嗱，如果我哋现场睇实物咧，即系碌听细版咧，系真系好细，即系细到系我谂。即平時我哋見開 Lux 都係屬於大噶嘛，要細就玩 S 系啊嘛。咁但係今次就有一部細版嘅 Lux 系，我覺得係好啱啲女仔用，即係係咪打呢個市場咧 ？Samsung 本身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同埋咧先講下點解會大細版啦。除咗跟翻呢個 Galaxy S 系列嘅走向之外，其實咧細機最主要咧都係 focus 喺呢個。第一次想用 Note 系列嘅朋友啦，咁始終因為有支筆啦，可能你操作上都有分別，咁有支筆係咪方便好多呢？而我又唔想要一部咁大嘅機喎，咁Note 10咧會係對於呢類朋友係一個好嘅選擇。因為睇實物嚟講咧，我唔覺得10 Plus 咧係大嘅，因為正常 Note 系就係咁大嘅嚇，反而係 Note 10本身真係細咗一個碼。冇錯啊，咁好啦，講埋 Note 10 Plus 啦，咁呢部機咧係本身針對一啲咧本身係 Note 系嘅 fans 啊，已經有係啦玩開㗎啦，係啦玩開嘅經驗啦，咁想要一啲極致啲嘅效能，咁咧就會揀呢部嘅。好啦，咁不如阿羅幫我揸埋。好，係啊，三部嗱，三部對一對先，我手上啦，中間啊呢部啦最易認係咩咧？就係S10 Plus， 咁啊我右手邊揸住呢部咧，就係 Galaxy Note 10 Plus 啦。咁啊，阿羅揸住呢部咧，就係Note 10啦。咁你可以睇到咧，其實咧 S10 Plus 咧，其實咧個大細咧就落咗喺中間嘅。中間係啊，係啊，係啊。咁你話 Note 10係咪好細部咧？我又覺得唔算，不過真係揸起來。其實真係幾就手，你啱啱試過下，你都阿羅你試過下都覺得係咪？唔係即係嗱，譬如我自己即係我成日過去，我係比較中意一啲細部電話嘅，即係原因就係即係想係一隻手拎到啦咁樣嚇。尤其是你喺街上面咧，有時你部機手機好大嘅時候咧，唔係太方便嘅，即係尤其是你單手拎住嘢嘅時候。係嚇，咁但係咁樣睇的話咧，即係唔知係咪有個先入為主嘅感覺咧？我覺得 Note 係真係要大嘅，所以我個人喺呢個 moment 啊咁樣睇咧，我就會比較接受大嘅嗰部多啲咯，係嘛？大嗰部咯，係啊係啊，即係 Note 嘅產品上。但係我記得，譬如今年年初出即係 launch S 十嘅時候咧，其實佢咪有三個 size 噶嘛？係啊 ，S 十 E、S 十同埋 S 十 Plus。喺嗰個 moment 咧，我啊中意部 S 十 E 嘅。系系啦，咦？你嘅使用嘅习惯咧，其实同呢个外国人嘅使用习惯有啲相似，因为咧外边嘅人，即系外边嘅 user 咧，其实都比较钟情一啲细机，系即系好坦白讲，大家见到点解 Apple 啲iPhone 7啊 S 机啊又冇卖咧？系因为咧真系一只手咧揸到晒，系啊。咁但系啦，当然啦，一只手揸到晒代表啲乜嘢咧？代表你个 mon 咧唔够大。咁你咧，你想做嘢或者睇片嘅時候，或者睇網頁嘅時候，當然你就要係啦，睇蒙可能要蒙起對眼咁樣睇啦，咁樣比較細啦，掃多幾下啦，或者係啦。咁啊好啦，我又攞部 S Note 九係啦 ，Note 9出嚟咧，同大家比對一下。其實咧，咦，黑咗噃，唔緊要，啱啦，見到啦，好啦，同事可唔可以 zoom 近啲啲都得啊？Looks nice 啊！同事可唔可以幫手 zoom 近啲啲嗰個 ？zoom 埋啲，係啦 ，zoom 埋啲都得啦。咁其實嗱，我而家又再次比較一下嗰個大細啦。好 ，OK， 好啦，咁啊，褪翻少少先。係啦，其實咧唔係差好遠啫，都唔係差好遠嘅啫，都唔係差好遠。所以我咪話，我見到真身之後
Lux 10 Plus 咧，嗰個機身嗰個 size 係平時見開 Lux 嘅 size 咯。係啦，係啦。咁啊，呢部機有咩特別咧？呢部機兩者有啲咩分別咧？其實除咗 size 啊，除咗外形啦，除咗 mon 啦 ，mon 有分別啦。兩部機啊，呢部大嘅機咧，喺等我要為免講錯咧，咁我開翻少少 spec 出嚟啊 ，double confirm 先。咁啊。大機就係用咗 6.8 寸嘅 Quad HD Plus Dynamic AMOLED 嘅屏幕，咁咧 6.3 寸呢部咧細機咧就係用咗 FHD 即係 Full HD Plus 嘅 Dynamic AMOLED 屏幕，即係解像度方面咧肯定係大機多高啲。如果 PPI 係咪差唔多啊？PPI 就唔係、哦、，PPI 反而咧係細嗰部細機咧就401 PPI 大機咧就498 PPI 啦。哦，498喎，密好多喎、啊，大機密好多冇錯。咁兩部機咧個 mon 都係支援 HDR 10 Plus 嘅認證嘅，咁、啊外形上其實就一樣噶啦，大家咧都係咧嗱睇埋前面啦，大家都係用呢、這個單鏡頭前置鏡頭，佢係叫 Infinity O Display 啦，咁啊今次就用咗單鏡頭啫，就唔似呢個 Galaxy S 10 Plus 咁樣用咗雙鏡頭，咁、啊大家好啲嘅，冇咁牙炸，但實際用起上嚟有冇話好阻？你話係咪好阻？其實真係見仁見智。我自己用開，其實我已經習慣咗呢、這個、有一點個窿喺個屏幕上面。但係咧，呢個窿喺個咁正嘅畫，喺個畫面上面咁正，即係喺個畫面上咁正宗咧，大家啊聯想一下邊位？女藝人好有份，系啊，好有份量嘅藝人咧嚇。咁之後人哋會唔會用呢部機稱個之為嘅家燕姐專用機咧？咁大家啊諗諗嚇有 wallpaper 啦，我見有 wallpaper 添啊，梗係有 wallpaper， 係咪要整落去咧？即刻啊！好啊，講翻轉頭除咗 mon 大細之外，後邊我哋講主鏡頭啦，主鏡頭其實咧都係有分別嘅。咁啊，三個基本上。Lux 10系列是用三主镜头，一个1600万像素的超广角镜头，1200万像素的广角镜，即是我们所讲的标准镜，有 OIS 的，同埋一个1200万像素的远摄镜。但是呢 Lux 10 Plus 是会多了一个 TOF 镜头。点解多 TOF 镜头呢？咁当然啦，即系你见到佢而家机背灯下边嗰个啦，冇错，系啦，系啦，你可以见到咧，嗱呢Lux 10 Plus 就冇嘅，系啦，闪灯嘅，即系闪灯嘅啫，就冇下边嗰度嘅窿啊。Plus 咧就系多两个镜头嘅 TOF 嘅，咁咧佢就自己就唔系叫TOF 镜头啊。等我睇睇嗰个名称啊，名称先，冇错啦。系嘛？唔系叫贪我辉，因为咧嗱，我答同事，我嘅同事问佢咧，这个镜头功能咧系一样嘅，同贪我辉，只不过咧佢系食咗一个专有名词俾佢啦，专有名词俾佢嘅，即系当然你要隆重歧视噶嘛这个功能，咁啊等等啊，搵先系啦。望一望先，這個 Time of Flight 咧，究竟是叫咩名咧？冇錯，就是叫 Death Vision Camera。係啦，咁點都要介紹一下嘅。這個咧就係 Samsung 官方話呢、這個。嗱，這個咧咁一個，我都明白嘅。咁但係官方説法咧就係叫呢個 Death Vision Camera 嘅。咁啊，多咗呢個 Death Vision Camera 有咩好處呢？好處就在於咧，我測佢嘅功能係提供咗測佢功能啦。咁本身 Note 10咧係加咗喺A80上面出現過嘅一個叫咩啊？死啦！突然間 Live Focus Video 冇錯、，Live Focus Video 嘅功能，即係我拍片嗰陣時候，我可以用大光圈嘅功能去突出嚟主體。咁Note 10 Plus 咧就利用咗呢個 TOF 鏡頭啦，我都係講翻 TOF 鏡頭啦。咁啊 ，TOF 鏡頭咧，佢將個效果咧做得更加之好嘅。咁唔係代表 Galaxy Lux 10 冇，只不過咧係大家都有呢個功能時，而 Galaxy Lux 10咧係會用呢個軟件做，而呢個咧Galaxy S Lux 10 Plus 就會用係硬件做。理論上個效果係會好少少嘅。嗯。
好，除此之外是不是都譬如 RAM 啊那些都有些分别的是吧 RAM 是有分别的那么、Galaxy Note 10呢它就会只是有这个 8GB 加这个唉看完我都不记得了真的要比8+128啊8+128好没错是啦 ,8+256,8+256, 嗱小机就有 8+256, 大机呢就清一色得 12GB RAM, 咁有256同512嘅。哇不过价钱都有一个几大嘅差距㗎喎。係呀价钱几大㗎、啊、呢部嗱小机呢 ,7000 蚊就得啦。啊咁啊，大機最貴就去到接近9000蚊咁樣咯，即係8000同9000啦。大機有256同512啊，係嘛？你話係咪貴？對比翻上一代，其實就差唔多。差唔多，唔係因為今次多咗個細版啊，即係多咗個細版喺下邊咧。嗱，即係當然你話喂睇用途啦，因為呢部有得插 SD 卡噶嘛，係嘛？有 SD 卡噶嘛嚇，咁啊。我覺得7998嗰個價錢都可接受嘅嚇，7998嗰個價錢，即係講緊12GB加12嚇嚇，係嘅嚇，因為12GB RAM 係比較我諗大家會放心地用嚇嚇，放心冇錯，咁同埋要特別提一提，其實咧呢部機係用咗 UFS 3.0 嘅。SSD ROM 快啲，快啲咁啊！不如但系60就唔系嘅，60都唔系。咁啊，不如我哋其实咧，我同时可唔可以转翻细 cam 啊？系啦，我哋先睇一睇嗰个分数，分数啦，系啦。喺呢个之前咧，我已经系走咗一转 benchmark 嘅。其实咧，嗱，而家讲紧咧 Galaxy Note 10 Plus 係有36万几分嘅，咁安妥妥嚟講咧，其實都幾高嘅。但係我想講嘅就係、是，因為頭先我講過啦，呢部機係用咗 UFS 3.0 嘅記憶體啦，咁樣啦。其實咧嗱，佢 Android Branch 嗰度咧，可能細得滯，講緊咧係1473個 read， 係啦。咁啊寫入就講緊520几嘅。咁咧，我可以俾翻個數據，講緊係 S10 Plus 啊 ，S10 Plus 嗰個數據咧，講緊個 signal width 咧係937，而呢、這個威咧只係317，咁你可以想象到其實嗰個速度係差唔多一倍喎、啊，快好多好多。咁點快咗有乜好處啊？快咗咧，其實佢個好處就係、是、我真係當呢、這個。SSD 用啊？點解當 SSD 用咧？因為咧佢嚟緊咧係會提高一個功能。點解我會嚟緊咧？因為而家仲未有 download 嘅。咁咧其實係講緊一個 Samsung DeX 嘅功能。咁咧只要用一條USB Type C 嘅線啦，咁啊再喺呢部電腦度安咗一個 Samsung DeX 嘅程式。咁咧只要用條 USB Type C 嘅線駁埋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喺你嘅 Windows 或者 Mac 嘅環境下面開咗呢個 Samsung DeX 嘅功能。咁同或者我講多少 Samsung DeX 係咩啦 ？Samsung DeX 係以往咧就係、是、一條 USB 線，可能駁咗個 HDMI， 咁令到你喺一個電視機又好 mon 又好，出現咗一個類似呢個 notebook。嘅操作環境啦，咁佢而家新嗰個都係，只不過咧將嗰個操作環境咧喺 Windows 或者 Mac 嘅 Operating System 上面做，即係好似一個 Virtual Desktop 咁樣。冇錯啊，就好似一個 Virtual Desktop 咁樣啦。咁好處係在於乜嘢咧？譬如我喺部機影咗好多相嘅嗰片，我可以即刻 drag and drop 喺個 desk 嗰度。drag and drop 所有相同片落去，去電腦個 desktop 嗰度，係啦，就唔需要再開什麼 smart switch 啊，或者我先抌去雲端，之後再扯落嚟。咁受惠於呢個功能，其實令到個傳輸速度會更加快啦。即係所有抄檔案啊、相片啊、歌啊、片啊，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咯。理論上係嘅，歌我就冇試過，相同片就一定得。
甚或乎咧，譬如你可能喺个电脑度做一个PowerPoint 或者做一份文件啊，你用部手机影嗰啲相或者有啲表啊咁样表格，咁你可以直接就拖落去继续做你嘅工作咯。嗯，系啊，呢个系我对于呢部机嘅其中一个都几中意嘅功能。但系佢之前咧 ，Look 有个功能就系话佢可以即系插个 dot 啦，跟住驳个 mon、就可以当成一个好似tablet 或者当成系一个 notebook 咁样嘅用法。今次有冇喺度啊？有喺度嘅，呢、个都系 Samsung Desk 嘅功能嚟嘅，一样有。咁、所以咧，你譬如可能出去旅行啦，咁样影咗好多相啊，想喺个酒店度高呼翻一次咁样，咁你带一条 USB 去 HDMI 咁驳翻屋驳翻酒店嗰个。因为点解咁？我觉得而家有用咧，因为嗰啲 USB Type C 嗰啲 portable mon 太方便啦。系嘛？即系咪可以攞过嗰啲 mon 咁，我就可以做到咧？系啊，冇错啊，因为其实佢都系可以USB-C 用一条 USB-C 线就可以开到嗰个 Samsung Dex 嘅功能，就未即系如果嗱，首先假设系嗰个 Portable Mon 食到啦，咁啊，不过应该都冇乜 Portable Mon。如果1080应该都食到啦，系嘛？够嘅，冇问题嘅，冇问题嘅。唔紧要，我哋试下啦，真系。系啦，呢个功能系啦，就系可以直头真系当呢个电脑用都得。你如果平时咧唔系好中翻屋企唔係好需要用電腦，即係我有個位置，譬如我唔好話電腦，譬如因為嗰啲 USB mon 好輕巧啫嘛。我去 coffee shop 坐低，其實已經我攞個 mon 出嚟用啦。係啊，可以㗎，即係大好多嘛。已經可以做下嘢啊，即係攞個細細。即係變咗我又唔使一架手機加個電腦咁多嘢啦。係啊，冇錯，就係可以咁樣用啦。咁啊，其他至於其他功能咧，嚟緊我都會寫份 review 嘅。咁或者再有其他功能咧，我亦都會喺之後咧同大家一起去試下去用啊。喂，其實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去攞翻個口講，因為點解咧？因為今次咧部機咧係冇咗呢個3.5mm。嗯，咁啊講下啦，咁講下咧，哇！其實咧佢係跟咗一個USB-C 嘅 AKG 耳機嘅、AKG 嘅耳機，咁之前咧就係、是、其實一個咧係3.5mm 版本啦，咁而家咧就係、是、跟一個USB-C 嘅耳機版本啦。咁至於點樣用翻舊嘅耳機咧？呢一刻咧我就未問過有關方面究竟有冇 adapter， 不過照計應該係有嘅。佢冇出面都配到啊！出面好多 Type C 去3.5mm 嘅耳機傳輸頭。因為咧個盒入邊咧係冇跟呢、這個，我盒入邊啦嚇，起碼我攞到呢個版入邊咧係冇跟呢、這個轉3.5嘅，轉3.5嘅插頭嘅。咁同埋咧要睇睇，其實咧嗰個插頭啊，插頭係轉咗用一個叫 Super Fast Charging。系啦，睇到咁啊，本身系行紧10W嘅，应该冇记错嘅话，系啦，应该系行紧10W嘅插电嘅模式嘅。咁其实部机咧最多可以食到45W，但系咧你要用45W充电嘅话，就要另外买个充电机啦，充电器啦。咁啊，系啦，亦都系 USB 变咗做 USB-C 嘅界面啦，即系所以咧就根基嗰条线咧就系 USB-C 去 USB-C 咁样啦。好，开箱都差唔多，其实之后都会继续去，我哋都会继续去 test 啦，因为仲有其他功能啊，譬如 link with Windows 啦，咁啊，不过呢样点样去配合 Windows 10去用得更加好部机咧，就要等Windows 嗰方面佢有 update 啦，系啦，部機都有 update 嘅。咁應該我冇記錯咧，嚟緊呢部機都會有個 update 嘅。咁應該係講緊會再將嗰個 TOF 鏡頭嗰個功能去個優化啦，咁令到佢拍嗰個 live focus video 啊，做呢個 AR Doodle 嘅功能。AR Doodle 咧就係講緊我拍片可以直接喺上面畫嘢，而畫嘢咧唔係平面，係立體嘅。咁啊，嗰個功能咧應該會喺未來嘅 update 一度咧再加強翻，加穩定翻。咁而家部機香港幾時有賣？
今日咧就開始預訂，咁啊正式開賣日期咧係8月23號。哦，係啦。咁但係你頭先講個 update 唔會係8月23號就有噶嘛？係嘛？預遲。理論上唔會。理論上係唔會喺8月23號有嘅。咁咧我都要個 update 幾時候咧？我都要問翻Samsung 即係預告過有啲功能 update 啦。係啦係啦，因為係啦，我哋去樓一睇嗰陣時咧，都佢都話係啦，未來會有 update 咧，再將個hardware performance 再調校得好啲咁樣嘅。嗯，好啊。下半年嚟講咧，即係始終而家即係全球嗰個經濟環境放緩啦。其實你睇到今年整體即係嗰個手機啊，尤其是啲旗艦手機，即係嗰個推出嗰個時間咧，相對冇舊年或者前年咧逼得咁緊要嘅。是没错，即当然可能九月份还会有一些新机的发布，因为九月即德国有个EVA的展览，过去都有些牌子呢会放在那里就出下半年的旗舰机，但即暂时据我们收到的消息就即今年就好像没什么声气的。今年冇乜聲氣啊！即係譬如舊年，譬如我哋睇到Sony 啊、華為啊咁樣，即係都會有啲下半年嘅旗艦機嘅咁樣。咁但係今年就好似放緩咗少少。咁當然可能係暗得密啫。咁可能去到九月初去到德國嘅時候爆幾部出嚟咧。因為係啦，我覺得係暗得密嘅。因為咧，其實而家開始咧都係少少消息流出嚟。咁大家可能覺得八月係好靜嘅，係八月好靜嘅。其實講緊咧。九月咧開始嚟了啊！即係無論手機又好或者電腦好咧，九月開始係嚟了嘅。因為咧，我哋都知道九月係應該大家都好忙下嘅。係啊，咁係啦，係啦。八月尾開始，我哋幾乎啲公司 office 真空咁就係飛曬，飛曬。咁啊飛點解飛咧？梗係出去採訪啦，出去採訪梗係有新嘢啦。係啦，嚇，即係有嘢做嘅。咁九月應該係會陸陸續續去鋪面啊，啲新嘢就係咯。係咯，咁即係嚟緊，我諗下個禮拜啦，就下個禮拜五就係電腦展啦。咁啊講兩句啦，即係雖然大家都可能睇消息睇咗咁樣，咁即係我哋聽到即係今年電腦展咧就前兩日我又去嗰個電腦展個記招啦，都同佢哋其實都私底下做咗個訪問嘅咁樣。咁今年咧其實大會咧就唔會好似過去咧有啲特別嘅主題。即係過去可能會有啲主題，今年咧就冇咗嗰個主題區。咁當然主題區有啲人就話覺得冇乜用嘅，因為主題區咧，譬如以前有軟件啦，或者舊年係叫做有個創科區咁樣啦嚇。咁即主題區個問題就係因為主題區第一就係展示作用多嘅，係唔可以喺上面買嘢嘅嚇，因為佢可能係有一啲funding嘅贊助啦，咁所以導致係唔可以買嘢。咁今年就冇咗個主題區嘅嚇，咁啊全部都可以買嘢嘅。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今年嗰個電競館個位置咧就同過去唔同，過去電競館個位置係行到最入嘅。即係譬如你喺舊翼行去新翼咧，一路行到科温嗰位置，即係最遠嗰位置先係電競館嘅。但係今年咧係一入去新翼第一個科就係電競館嘅。哦，即係調翻轉嘅，將最尾擺翻最頭。係啦，嚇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另外就係話，其實今年電競館嗰個面積係大少少嘅，即係比過去大約係成個場館嘅三分一。即都好多嚇，因為以往即係電腦節都係開新翼嘅科温、科 two、科 A、科 B、科 C 啦，咁佢係佔咗一個科 A 嘅，即係足足一個科嘅，都幾大喎。係啦，大咗嘅。咁當然有啲唔同嘅今年電腦節，譬如係話舊年咁或者之前幾屆啦嚇，咁大家會去觀賽為主啦，你去睇人哋比賽，或者睇啲外國嘅打電競嘅選手嚟做一啲區嘅或者係一啲表演賽啦，或者係一啲計分賽啦咁樣。今年咧就少咗嘅，即係原因即係都係可能有好多外國嘅電競選手就因為今年一啲國際賽咧就 cancel 咗香港站。因為應該是擔心那個環境啦，或者擔心個治安啦，咁就取消了香港站。咁所以有些國際賽打開國際賽的外國的朋友咧，就今年冇嚟
咁大會都講咗，其實係有影響嘅，即係都會有啲外國選手嚟，但係就變咗係可能真係一啲表演賽啦，就唔係一啲計分賽啦，即係嗰個位置即係就冇咁廝殺，咁而將某些嘅比賽嘅時間咧就放咗出嚟，就做一啲本地賽，或者係俾大家有機會去到嘅時候，你哋可以坐落去。去報名，即場報名去有一些小型的比賽，或者做一些交流的活動，即是讓大家可以試一下。這個是跟之前幾屆那個電腦展有些不同的位置。第二件事就是說，今年那個大會呢，其實即都因應個市況呢，其實今年就沒有些很特別的事，但是問題就係話，今年其實都預告咗有好多參展商咧，因為其實佢哋嘅貨咧係全倉嘅壓力比較大。嗯，即除咗話香港本身嘅銷量之外咧，其實有好多係代理或者佢本身大陸有廠嗰啲咧，因為有啲貨其實係出唔到去美國，特別是他們擔心如果九月之後即加關稅之後，雖然剛剛又有新聞說暫緩啦，暫緩啦，係啦，咁樣咁可能個壓力冇咁大，但係有啲貨佢哋即係可能想盡快套翻多少少煙，或者即係減低存貨壓力咧，有機會會係將呢啲原本諗住出口嘅貨咧擺喺電腦紙上面。都正常。其實呢個情況咧早幾屆試過嘅，即係尤其是嗰啲手機啊，特別係 iPhone 嗰啲 accessory 啊，即係嗰啲機套啊嗰啲咧。有機會是這樣出到來很便宜，可能變成幾十元一個，即是會有這些這樣情況。在早幾年經濟差的時候呢，是出現過，曾經出現過這些情況的，這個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還有今年你說有沒有一些很特別的東西，其實今年有的，特別是有一些即本地創科的公司，就因為過去有頭先我講啦，有咩創科區啊，一啲主題區啦咁樣，咁佢哋會擺嗰啲主題區。咁今年咧就因為冇分啦，所以佢哋都有去參加咧，而擺咗落去銷售區。咁變相就話佢哋可以賣嘢啦。嗯，因為以往擺喺嗰個創科區唔賣得嘅，齋擺。咁就算有幾過癮嘅嘢都好咧。你看完就算，或者你唔關你唔關大家的事，但係今年佢哋都會擺咗落去，有一啲創科公司嘅，即係香港創科公司嘅 product 咧，其實係可以賣街嘅，即係做零售市場嘅，即係唔係個 solution 嚟嘅，而係一啲 end product 嚟嘅。咁變咗大家可以睇到一啲新嘅嘢，反而咁當然未必話好起眼，或者你入到去行嘅時候要留意一下，都多個機會俾佢哋。係啦，但多個機會大家接觸，另外亦都多個機會等佢哋去面向個市場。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嘅，因為你落到街，消費者受唔受，肯唔肯買你嗰件產品先係重點啊嘛，係嘛？你個技術有幾高，你個理想有幾崇高都好，冇用嘅，市場受唔受？所以即係今次落去跑咧，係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考驗嚇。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入場嘅時候，一定用你嘅電子支付，即係無論八達通又好，信用卡又好 ，Apple Pay 又好 ，Android Pay 又好，去買飛，唔好俾現金，唔係話唔收現金，而係話俾現金會貴5元嘅，35元。但如果你用電子支付咧，係30元，係啦。咁所以就大家預備定三蚊都幾多喎、5元價多，3元都幾多喎？係啊，嚇。咁如果你諗住買飛入場嘅話咧，就留意呢一樣嘢。不過我相信都冇乜人淨係使現金唔使電子支付嘅，咁我相信即係影響就唔會好大嘅。不過就講定啦，即係話未收現金會收，不過就價錢上面有啲分別嘅咁樣嚇。咁啊，下個禮拜啦，星期五、星期六、星期一啦，4日啦，都係電腦節啦嚇。咁下個禮拜四我哋都可以講一講，即係電腦節有啲咩抵買嘢嘅。咁我哋同大家講下嘅。可以講。係啊，下個禮拜應該好多啲優惠都出曬，我哋都收到消息㗎啦。陸陸續續都有。咁啊，可以同大家做下市場價格嘅。冇錯。係啦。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先啦，好嘛？咁啊，下個禮拜四都係差唔多呢個時間啦。咁啊，再同大家傾過啦。好多謝收睇我哋嘅18集 Gadget Live， 咁啊下星期四我哋同樣時間再見。好，拜拜。拜拜。